各位大家好啊！我而家喺長洲啊，今日帶大家睇下啦。今日禮拜日啊，哇睇下呢度就嚟太平清醮啦，佢哋都預備緊啦。今日禮拜日啊，幾墟冚啊！長洲幾多人？哇佛誕嗰日咧好墟冚噶啦，所以佢哋而家都預備定啦。嗰陣時就咁樣噶啦，整出嚟噶啦。今日就可以預演下啦，仲有冇啊？冇嘞喎，佢哋都好開心喎。今日呢啲咪度假屋咯，長洲嗰啲度假屋。嗰陣時咧，佢有啲平安包賣嘅，今日就未有得賣住。今日就買嗰啲蛋黃酥啊、蛋撻啦。平安包有咯喎，平安包幾錢啊？11蚊嘅喎，平安包。而家都係買定啦，平安包食咗個平安啲，有福啲。哇，都幾多唔同種類嘅包喎。呢度有長洲最出名嘅芒果糯米糍，其他味都有。呢度咯，呢隻咯。有平有貴啊，細個又有，大個又有，榴蓮味都有。呢度專整呢個芒果糯米糍呢間你好你好，正啊！呢個糯米糍，長洲好多人都專程嚟買嘅。惠康都有喎，長洲。今日都算多人噶啦，長洲禮拜日嚟講，因為有啲雨我自己嚟到長洲又中意去嗰個張寶仔洞咯。不過落雨又唔好去啦今日。幾多遊客幾墟冚。度假屋今日唔知會唔會租到爆晒啊？不過應該禮拜日就唔會啦，禮拜六可能好啲，禮拜五。平安包有啲裝飾品嘅喎，可以買翻屋企嘅，有唔同圖案嘅平安包裝飾品。手繩嗰啲，大個都有箍筍嘅平安包，大個咯138、118，幾靚平安包平平安安，係喎，搶包山，係喎，熊貓都會搶包山，係最新嘅，今年最新就係呢隻啦，熊貓平安包，呢隻幾多錢度啊？呢個68蚊，68蚊，可以夾喺窗簾嗰度嘅。可以夾喺窗簾嗰度噶？呢個仲係我哋自己手做嘅。你自己手做噶？即係縫個袋，跟住就縫包上嚟。咁樣啊？就係歡迎個有蝴蝶仔嗰個家姐。好嘅就細佬。咁樣幾得意喎！呢度咧又有糯米糍條又有啊！真係長洲真係好出名啲糯米糍大家睇下長洲嘅環境啦好多外國遊客都中意入嚟清靜一下，食下 pizza 泰國嘢都有，印度嘢嚟嘅呢間印度嘢。咁都熱鬧噶，好多啲車喺度出咁轉啲電單車，係嘛？年輕人就中意入嚟啊，好多後生仔都中意入嚟長洲，唔知點解啊，我都唔知點解。悠哉悠哉咯，長洲又喺度飲下嘢食下嘢，嘆杯咖啡飲杯啤酒，過下神啦。以前就漁港嚟噶啦，長洲就幾多漁船咧，出邊好多漁船噶。以前捕魚咯，而家都有漁民噶。買咗啲漁產整嗰啲海味又喺度長洲度擺賣，唔使出去市區噶啦。基本上你而家長洲買乜都有噶啦，惠康百佳又有日用品都一應俱全。剪頭髮嗰啲按摩揼骨你整維修嗰啲，你唔使特登出去搵人。長洲打卡雪糕，打卡嗰個雪糕呢個咯，長洲雪糕要飲完杯嘢先飲完杯嘢先，一條35蚊呢個，兩條幾多錢啊？2條65蚊，使貴咩？我俾60你，見你咁有誠意，我俾到60你，真㗎。你可以而家買一條試一試先，係咪？試過佢冇嘢食啊嘛，你試完之後你再翻嚟，我一樣俾翻30肥你。好，我陣間先，我行埋先，行埋先，唔使急，哥哥，行埋先過嚟，你唔使急，我飲完杯嘢。
定一定個神經先啊。哇！原來長洲混血兒都有喎，雖然年紀大啲，真係混血噶喎，佢鬼仔嚟噶喎，鬼仔撈潮州人嚟喎。咦？有人認得我喎，好似話有人睇緊我都驚緊喎，有紋身噶喎，大佬。長洲都好多啲得意人物噶喎，我都驚驚地啊！真係嗱，幾多人幾多遊客，真係香港全城旅遊啊！長洲都咁熱鬧，唔使返大陸啊！長洲地方都好大噶，你住長洲咧，有啲住到山上邊咧，所以一定係踩單車嘅。呢度又有又有西瓜冰，又有糯米糍啊！咁你豐澤呢個匯豐都有噶啦，咁你撳機都唔使驚噶啦，出完糧咧直接喺長洲打工都可以喺度出糧噶啦，撳機都得噶啦。茶葉都有喎，估唔到長洲飲茶聖地喎，可以食海鮮更加唔使講啦，泰國嘢啊，食海鮮。文具鋪呢度就係長洲啲大排檔食海鮮噶，嚟長洲食海鮮就平噶，不過咁早就未必有胃口啊，多數夜晚嚟食海鮮嘅。呢啲海鮮都好新鮮噶，嗱呢啲咯。新鮮捕上嚟啊！唔係大陸運翻嚟噶，呢啲真係新鮮捕上嚟咯，海鮮咧，魚蝦蟹啊、龍蝦花腳蟹啊，啲乜都有啲。啲人好快肚餓，日頭已經坐爆晒啦。未啊，太早啦，夜啲先。188蚊3個餸喎，海鮮生炒骨豬扒佢哋啲大排檔嗰啲侍應都好勤力噶，係咁撈客幾熱鬧，啲單車 cheap cheap 咁轉好熱鬧。幾多遊客喺度食嘢，坐爆晒佢哋，坐爆晒，好開心。我哋聊喺度，但係喺度做節目咯，拍嘢咯，拍 YouTube 咯，大家都拍嘢啊，好專業啊！你呢個無線電視，唔知邊個台喎？主播幾靚女啊！食點心又有呢啲燒賣牛肉叉燒包雞包仔鳳爪幾細籠細籠啊嘛好多人喺度飲茶哇都幾多，真係多單車啊！唔係講笑啊，真係好熱鬧，好開心。呢度咪搶包山哇！嗱，搶包山咪喺度搶咯。太平清醮當日咧，佛誕當日就喺度搶包山噶啦大家入去睇睇，而家今日都多人喎。包山嘉年華預備佢哋練緊點樣搶包山噶啦，籌備緊噶啦。好多啲攀山運動員喺度練習緊。哇，真係好專業喎啲裝備，鬥快爬上去搶咗個包又落翻嚟噶啦。就係呢度啦好多專業噶。哇！好多小朋友喎喺度，今日真係好墟冚喎。我哋過去睇下，嗰度有座廟我記得好似而家已經係夜晚6點半啦。長洲咧都仍然有啲遊客喺度同大家食長洲最出名嘅魚蛋啦。有好多口味嘅有咖喱味有原味有沙爹味。好多種不同口味嘅魚蛋嘅，青咖喱都有，四川麻辣味都有。哇！啲人都食得津津有味喎。不過日頭就多啲人啦，而家少咗人。呢度賣 pizza 噶，哇都幾有特色喎。估唔到除咗魚蛋之外，同埋呢個糯米糍之外，仲有薄餅喎，漢堡包呢個漢堡薄餅。幾有特色，夜晚食薄餅好呢個炸雪糕，哇真係未聽講過喎，炸雪糕咁租架單車踩下都得嘅。你哋長洲好似佢哋咧咁樣踩下單車估唔到喎，而家長洲都有夾公仔鋪真係入到嚟乜嘢都有得玩
嗱，前面嗰檔賣魚蛋就最出名啦，同大家去睇睇。依間酒樓有個好出名喺長洲金冠大酒樓，飲茶一流啊！仲有冇魚蛋食咧？仲有冇啊？魚蛋啊？有啲咩味啊？糯米糍嘅。糯米糍飽得滯喎，糯米糍食多串魚蛋好喎，買咗翻屋企啊？係啊。下次先啦，我麻麻地嘅糯米糍，整多串魚蛋啦喂，有咩味啊？咖喱沙爹。咖喱咯，咖喱魚蛋咯，好啊，一串夠啦。一串夠啦。啊，你又認得我啊？今朝我買過啦。係咩？特別認得我，今朝嚟過。夜晚靜啲喎，係啊。好似就收工啦。就收工啊！你哋都日頭忙啲喎，頭先最忙3點啊。係啊。依檔啲明星好多明星嚟食㗎，依家係啊，遲啲太平清醮好生意啦，黃金周5月1號。依個咖喱魚蛋，多謝你啊！你啲糯米糍係點樣啊？糯米糍好好食㗎，菲律賓芒果。係咩？包你好食咩？下次啦，依個糯米糍，依個麥包食㗎，麥包都有影過糯米糍。哇，真係好食喎！呢個咖喱魚蛋。依家有酒吧喎，哇！Hello，哇！而家係咪呢個拍咩㗎？拍你都唔識。我唔係，幫哥哥。我係飯食咯。拍咩講咩㗎？講啲無聊嘢咯。帶人食嘢。我真係冇睇過。周圍搗亂咯，我係。真係㗎？咩幫邊個啊？我叫幫弟弟咯。周圍搞事啊嘛，周圍搞震啊嘛，今日入嚟長洲搞震咯，關於搞震，關於搞震啊。YouTube 啊？YouTube、Facebook 都有嘅。係咩啊？叫咩啊？幫哥哥啊嘛。中文幫哥哥。劉邦個邦。咩啊？劉邦個邦。係啊，劉邦個邦。劉邦個邦。劉邦個邦。係啊。呢度開到幾多點啊？呢度。你幾點嚟啊？而家都幫我幫住。我食完嘢過嚟啦，食完飯過嚟。好啦，飲下酒啦過嚟。多數啲人飲咩酒噶？唔係㗎，我哋啤酒。係咩？你哋？見到我哋呢個小朋友啊？係啊，有小朋友。酒吧嚟㗎。冇啊！啲片唔好睇嘅，教壞細路嗰啲片，專係搞震啊，飯食咁樣嘅。幾有特色幾多風車，造福社群咯。呢啲團結一致，同歡共濟幾多幾靚啊，大佬真係呢個下邊咪沙灘咯，呢度沙灘咯，可以睇到嗰個下邊海灘我哋行過嚟啦，呢度熊貓長洲都有歡迎你入嚟長洲熊貓歡迎你熊貓除咗海洋公園，長洲呢度都有。呢啲好似以前診所嚟嘅，呢度中醫診所嚟。以前長洲戲院咪呢度咯，啲人睇戲都係嚟呢度睇戲嘅啫。呢度不過而家冇咗啦。佢哋嗰啲唔知啲後生仔古靈精怪咁喎，佢哋咪嘴喺度笑。過嚟喂，過嚟，come on，過嚟見你笑口做咩啊？我見你之前應聘啊嘛，招聘啊嘛。招聘IG 你講你睇 Instagram 啊？成日碌到我啊？係啊。我嗰啲冇乜益嘅啫，嗰啲片。係咩？係啊。好大隻喎。大隻，飯食啫嘛，唔使。唔玩啦，我哋飯食啫嘛，我哋搵食啫嘛，拍片係啊，入嚟做咩？入嚟有冇租嗰啲別墅啊？我租咗啊。租咗啊？而家去緊。去邊間啊？你係？而家去長洲賓客人數多。你唔係去東堤小築啊嘛？邊度嚟？冇嘢啦，即係你今晚你過夜嘅諗住係嘛？貴唔貴？幾多錢啊？ 9000零蚊咯。你月租啊？你講？係啊。
你喺度月租嘅，哦，點解月租？點解月租點解會入嚟月租嘅？因為想體驗下當地嘅文化。租咗幾耐？1個月啫。係1個月。即係住咗幾耐度啊？住咗1個月。1個月啦，啱啱。係啊。會唔會續租啊？唔會啊。唔會啊？好唔好玩啊？長洲？呢度交通唔方便。交通唔方便啊？我都好嘅，入嚟試下體驗生。喂，使唔使你俾按金咧？唔使。唔使，一次過交9000。幾大地方？幾大？屋企咁大。幾多尺到啊？700尺咯。700尺有冇咁大啊？700尺係咪真係啊？係啊。你嚟做咩啊？長洲？入去拍下嘢啫嘛，唔使搵食啊？啊？我會上 IG 啊。我唔係 IG，我上 YouTube 嘅，IG 冇咩噶嘛，大佬。好啦，拜拜。啊，佢又真係撩佢又真係應我喎。哇，呢度好多鋪頭喎，呢邊有得食下 pizza。啊，有冇得外賣嘅咧？有冇嗰啲 Foodpanda 啊嗰啲咧？啊，呢度賣海味啊，呢啲捉完就呢度曬乾噶啦。鹹魚都有，呢啲靚鹹魚啊，嚟長洲買咯，350蚊啊，呢個啊靚鹹魚啊，86蚊細條啲咯。紫菜都有喎，20蚊啫喎。呢啲點食㗎？呢啲紫菜啊？滾湯啊，攞嚟。紫菜係煮麵啊。哦，煮麵。哦，咁樣。有時滾肉碎蛋花咪最正咯。哦。最快嘅滾湯㗎啦，快靚正。咁樣，仲未收工㗎？就收啦。就收啦。哦，好啦，最衰我又唔煲湯啊。呢度都係多鋪頭啊，賣衫賣褲啊，賣海味啊。呢啲係咪外賣專員嚟㗎？呢啲咪送外賣㗎？呢啲唔知啊，唔係送外賣。有啲鋪頭都閂咗啦，啲鋪頭。呢啲五金鋪而家禮拜日都早閂啲啦。呢啲好多啲後生啊，年輕人閂咗啦啲餐廳，今朝又開㗎，依家茶餐廳。呢度食日本嘢嘅喎，日本嘢都有長洲可以食到喎。前面有啲士多。好多嘢玩嘅，長洲都洗衫鋪都有㗎。咁啊喺度租，如果租咗好似頭先個後生仔租9000蚊嗰啲房，咪呢度洗衫咯。因為咪度即係有洗衫啊，即係嗰啲房啊。呢啲踩得好快啊！呢啲街坊，長洲街坊呢啲有士多啦。依間長洲最出名㗎啦。好多人嚟打卡㗎，依家角落啊。哎呀 ，sorry， 唔好意思，好多單車㗎，真係大家小心。依家好出名啊，長洲角落啊，飲呢啲啦乳酪啊，士多啤梨乳酪啊，呢啲蛋糕啊，呢啲今日冇乜人喎。呢個好出名啊，長洲啲人出嚟影相啊，呢度呢個佢哋今朝嚟過啦，我都認得我啊，佢哋呢啲飲咩啊？飲乳酪出名係嘛？角樂出名係嘛？今日嚟過，今日冇飲乳酪啊，而家飲翻乳酪咯。喂，要士多呢個啊？妹妹角樂。係咯，係咪最出名啊？係啊。士多妹妹角樂啊，小甜得唔得㗎？本身都會小甜。好啦，小甜甜。同食定係外賣嘅？外賣咯。杯唔同喎。係咩？係啊。呢隻杯咯。紙杯同食。呢隻杯靚啲啊！係。呢隻杯容易睇啲啊，係外賣咯。唔好喺鋪頭入邊飲。哦，好啊，冇問題。一杯係咪？係啊。哇！你哋仲未閂門？哦，俾現金係嘛？冇八通啊！係啊，唔飲你哋真係出唔翻市區㗎，唔飲你哋係啊。今日真係靜啲喎，好似話。今日靜今朝好似唔見你喎。係啊，未翻工啩？未翻工我真係。係啊。沖杯正嘅俾我得唔得啊？嚟，沖杯正嘅角樂啊？點解唔叫乳酪嘅？叫角樂嘅？嗰個角樂啊，好似有感覺啲咯。係咯，角樂特別啲咯，角樂呢個啦櫻花呢個梳打啦，除咗角樂即係乳酪之外咧，梳打出名。
我哋飲呢個啦，人氣 No.1 嘅呢個草莓啊，啊，其實我飲完都屙啊，我都冇辦法，一定要飲啊！我要買一啲紀念品啊，幾多紀念品？平安包紀念品啊！哇！喂，靚女，你哋好似識我咁樣嘅，點解咁奇怪嘅？ 81係你嘅。點解你哋好似識我咁樣嘅？我唔識你。我見佢哋咁大反應嘅。搞完先飲。你唔識我嘅，哦咁都好啲，嚇死我！我以為點解係咪？真係，我以為係咪我得罪人啊？呢個啊，呢個角落啊，好靚啊，出去飲嘅，真係啊，好啦，我哋出去飲。呢度今日真係靜啊嗱，打卡打咗兩唔係咩？咁咪打咗兩。拜拜下次見。我哋今晚住呢度啊，呢度大家好熟噶啦東堤小築啊，我哋住呢間房大家唔知住過未啦大家入嚟睇睇，得啦，大家入嚟參觀下啦，唔知大家有冇住過啦，都環境都 OK 嘅，有2張床啦，一張喺度，另外一張就係廳出邊嘅，冇乜鏡嘅，有個露台，露台又咁樣嘅，可以聽到啲海水聲，望下啦個沙灘，都幾寧靜嘅，有個廚房，有個電視機，都 OK，水嗰啲開到嘅，雪櫃都有嘅，呢啲熱水爐，都 OK 嘅，沐浴露咦，哇！呢度喂堅係冇沐浴露喎，得一支咁樣咩嚟㗎？得呢支喎，牛乳沐浴露喎，我以為洗手液、洗頭水冇洗頭水喎呢個，哇咁都幾雜使㗎真係，大佬有張台，有張台，有呢啲雕像，哇咁都 OK 嘅，今晚就瞓喺度住喺度啦，床呢啲，都要開下冷氣喎，開唔開到啊？我佢費事你開得太耐長期開唔使俾電費咩？佢心諗係嘛？開咗個時間掣哇！今晚都真係唔好講笑喎，真係夠唔夠薑？真係喺度瞓咧，真係好難講喎！真係今晚真係難講啲喎，我都係膽大包天嘅，但係我都係有少許驚人生路不熟，咁可以借嘢嘅，可以借麻雀台啦借個燒烤爐啦有乜事可以打服務台啦7點後又自己自理嘅，佢話如有需要俾100蚊咁就自己諗啦。呢度就500幾蚊嘅一晚咁間房都可以同大家睇睇，裏邊都有間房呢度自己睇啦有冷氣嘅，呢個細忽啲啦，有張床。大家自己睇啦，呢個500幾蚊啊，俾咗200蚊按金嘅，大家自己考慮下啦。哇，原來有2個冷氣掣嘅喎，喂，都每一隻開唔到啦，有2個冷氣掣噶佢。電視，電視都靚嘅，呢個電視機 LG 開到嘅，有個梳化仔。咁大家自己睇啦，我都有少少咬地喎，老實講我都有啲咬地喎。咩料啊？入面好似有啲嘢。有咩嘢啊？你睇個窗嗰度，
有咩嘢啊？個窗，個窗嘅右上角好似個人。屌你啦，戇鳩，夠真。哦，好啦，差唔多啦。